功夫廣場正式啟播。功夫廣場正式啟播。祝賀功夫廣場正式啟播。祝賀功夫廣場正式啟播。祝賀功夫廣場最強。好，咁如果各位嘅團體準備好啦，亦都冇周圍走咯喎，企定定咯喎。如果有團體未揾到自己嘅位置，後邊三個咁可愛人物呢，就係我哋深水埗家族嘅深仔水哥寶姐，大家好。今日我感到好興奮同埋感動，現場集合咗1000多位來自幾十個不同派別嘅武術界朋友，你哋不分門派，齊心合力，為同一目標，為創造國術嘅世界紀錄共同努力。介紹一下今日場上嘅圖影，其實佢係如意花嘅圖案。如意花係古代林子嘅花蒂，常會喺青銅器之上出現，有吉祥嘅意思。師傅今日會喺圖案內灑練唔同嘅國術，開創先河，寓意國術百花齊放。而同行嘅角色亦都好有意思，如意花嘅圖案嘅外圍傳遞英雄帖，象徵咗我哋嘅未來社會棟樑，將中國國術源遠流長嘅歷史文化薪火相傳地承傳下去。國術聚會參加人數一共有1635人。我現在宣布，今日1000人國術會水演練嘅武術門派一共有54個。好高興你哋今日嘅演出，而且我哋喺深水埗呢幾個月嚟嘅積心嚟到籌辦呢個運動咧，已經得到好好嘅成果。今日好榮幸，你喺台上咧，望到各位師傅不同嘅派別，以至我哋中國功夫，我哋為自己鼓掌啊嘛！